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啊！雞爺之路啊，我係雞爺，我係不滅，大家好啊！我哋翻到嚟呢個 server 啦，係啊，我哋又翻嚟我哋呢個生存模式嘅呢個 series，Ryan 3000 Ryan Trahan 嘅呢個 challenge，每日玩一次 Minecraft，我哋並唔係每日得閒就玩，每次只係20分鐘啊，有進度噶啦，哇，進度好大噶啦！有啊！想當年玩 Minecraft 一嚟料就落地底，真跟住40分鐘就會 full diamond gear。而家望一望假嗰啲奶，然之後轉過頭就走去地獄度拆嗰啲煉鋼煉使者，然之後再 DM。嗰時啲喪屍肉唔會俾你，唔會有嗰個飢餓 debuff 30秒啊嘛，30秒真係太苛刻啦，搞唔掂。好快又即刻冇晒飽食。同埋嗰時好似未必會。一定唔係未必一定會有飢餓噶嘛嗰陣時，因為我好記得我之前玩嗰陣時咧，即係金蘿蔔係即係我冇整 zombie pigman farm 啦，我啲 redstone 冇咁勁。當金仲係好 limited 嘅一個 resource 嗰陣時咧，我係食喪屍肉噶咯。真，大家都有過呢個時期。係唔係？我覺得係去到後期我都食喪屍肉，因為係真係唔使理嗰啲 farm。笑死！嗰啲咩spawn 怪塔都可以 spawn 一堆出嚟嘅，的確。spawn 怪塔唔使紅石㗎，就咁一堆流水夠暗就會 spawn 㗎啲怪。唔係嗰個唔會 spawn 係，但係我嗰時係翻緊 zombie pigman 咯，即係我都會想要金，即係我個 zombie pigman farm 咧，即係唔係大家諗嗰種擺我自己企中間引晒我哋過嚟嗰啲，我係嗰啲係就咁擺咗擺啲傳送門喺度嗰啲，都唔係啲好耐之前嘅事嚟，好似係17年唔知幾時。喂。我哋要劈多啲病布，可能種多少個病布。哦，好，就係靠佢哋嚟，即係用少啲煤咁樣可以。我哋嘅主要能源，我哋燃料啊。同埋我諗緊，其實我哋係咪要種多啲西瓜？因為西瓜可以即刻食咁多肉。OK。係啊，我而家已經冇乜西瓜啦。但係西瓜佢個效率唔高啊，食完一嚿得1格。即係我哋一 stack 冇所謂啦。feel in 到嘅呢個飽食度冇咁多。冇所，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冇乜所謂。好，我哋今集開始起間屋先。Yes。我連個鏟都冇。G， 整翻個石鏟。我仲啱啱用晒我啲。佢條村一 spawn 咧，啲 hay block 啲禾稈草會直接 spawn 喺啲田上邊，成一格咯，咩料？應該係重疊咗啫，即係我應該係 spawn 個次序，跟住搞到變成咗咁啫。佢 spawn 咗喺個農作物嘅頭頂，佢哋完全係 what the hell。應該係 spawn 個次序影響咗佢呢樣嘢嘅發生。我哋開始自不而前，我哋開始起屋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呢集就冇乜時間整。又揈咗佢。禾稈草成快啲。好。幾大我哋起？幾成幾？我嘅策略係覺得劈咗。諗下先。我哋一係就睇就喺我哋中間呢個位起，就會好細，跟住就會起空中咯。因為我哋喺對面河起，我哋起條橋過去對面咯。不如就通常我第一個 base 我哋直接掘落地底咁樣，跟住掘一間房咁樣直接算，跟住整個水電梯穿。你可以做住先嘅，你可以做住先嘅。我係見到佢呢個位可以起條橋。我見到要拆火把啦。真係，我已經唔記得咗要拆火把呢一回事。係啊。一入到嚟開個 game 冇耐又落雨，天又暗開始，笑死。係咁噶啦 ，Minecraft。Man's Cough。嗰個係 Minecraft。Minecraft。你有 Acacia， 跟住一嚿無啦啦有個島喺度，鏟咗佢。我鏟咗佢，喂，佢做乜鏟咗佢啊？你鏟咗佢，咁我咪冇咗個地基咯。好 natural 㗎本身啲沙。哦，好，你中意有個 natural 啲嘅沙？唔係啊，即係我意思係咁，我咪唔使用木橙色木嚟起，咪冇咁肉酸咯。OK。我諗你起條橋過去對面呢個位，跟住我哋就喺呢度起咯，就喺對面呢個位度起，就喺個山丘底度，可能陷入咗山度添咯。哦，劈緊啲 Acacia 先。我條橋唔轉彎，你起住先啦，你劈住樹或者起住先啦。我都要清一清呢一頭啲樹。
咁我哋中間條河可以之後加啲落去就冇有啲比較無縫接軌少少。係你咁樣我好痛苦，我起緊嘢㗎，大佬。正。我起緊嘢㗎 ，what the fuck？順便清一清啲草。I'm building here。唔使起鷹架。咩鷹架？嗰個咩？哦 ，scaffolding。scaffolding yes。冇蜘蛛絲。嗰個起屋係幾好用，但係真係要大量。死啦！我諗住懶係整啲 pattern，冇 pattern 啊，冇 pattern 可言。最緊要睇下人哋啲片，啲靈感。唔係因為呢邊得，唔係因為呢邊得2格，嗰邊有3格。諗住用少啲 oak， 結果唔得，即係用少啲原木，但係唔得，都係要食，都要食晒成嚿原木佢。原木嘅話，睇下先，即係呢邊就咁樣就起。冇，跟住就擴展落去啦，跟住就咁。係。我個斧頭就係爛。咁樣。唔再高啦，就咁打橫算啦。啊哦，我就諗住個圍欄係攞原木咁樣，咁攞落。OK。啊，窮啊！我哋由呢一格開始起圍欄，就咁。即係我哋再加圍欄啦，跟住我填咗佢先，啲圍欄之後先加啦。而家行得就算啦。好。我哋要慳皮。誒，有野生南瓜喎，劈埋啲。真係南瓜欖似唔係西瓜。嗰啲唔係西瓜咩？我就係正諗住講。嗱，呢啲橙色嘅。我就係正諗住講。It's a freaking pumpkin。唔係大陸啲西瓜都橙色。救命！四方形嘅嘛，西瓜。大陸啲西瓜可能方形嗰個又冇乜問題，係可能大陸嗰啲西瓜種撚咗毒，可能都橙色。Big damn crazy！ 清我啲 Acacia。我周身都做太多嘢。我唔係好想用 Acacia 整樹枝，但冇計，冇其他嘢新。有冇人數過呢度幾多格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3 plank foot。啱可以雙數冇計，如果係單數嘅都有得諗。單數咪中間整條柱，咪加個路燈咁樣咋？係啊。OK，就咁最 basic 喺度插火把 OK。唔係就咁插火把，我都未有南瓜燈，啲南瓜熟未？南瓜都未熟。嚟，你有冇帶鉸剪過嚟剪南瓜？一嚿鐵咁大把。咪就係咯，都剪唔到啦。係喎，一嚿鐵咁大把，我哋南瓜剪唔到。係啊，你講得冇錯。你有冇興趣去？你有冇興趣去揼？你有冇興趣俾啲木我，跟住你去掘下鐵？I think it's my time。你俾啲木我啦。我鋪緊樓梯啊！呢度樓梯。啊 shit！ 我合咗樓梯。OK， 唔係好多啫。OK。已經整一啲。嗱，俾埋啲原木你啦。啲咯，啲 plank，啲南瓜，俾埋啲樹苗你。係啦。OK。我喺邊度掘落去好咧？我揾個火坑。我喺嗰邊啦，喺另外一邊掘落去啦。喺翻原本嗰個位嗰邊掘落去定係點啊？我裝唔到啲，我個人滿咗。你攞埋佢啦，剩低嗰啲。你翻屋企先啊。都好。我諗緊，如果我哋陷入個山窿度咧，就喺呢度起咯，就喺側邊呢度，跟住我就突出嚟咯。OK。好 hea 咁樣，就係你側邊呢個位，定係喺中間？我個斧頭未必頂得順呢棵樹。我石斧就係爆。我幫你劈埋落去。唔係，我有石。OK，都好。係咯，我再清一清埋呢頭啲樹。唔使內掘嘢，時間緊迫。考。Armadillo。喲，呢隻球魚喺度。Armadillo唔係唔會死嘅咩？你睇，我啲嘢圍起佢，我哋。有啊，你可以俾個窿佢。你想過啊？數下格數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格。單數容易起啲。
單位碰撞唔到佢，drop 咗嚟少少。係單位碰撞唔到佢嘅，係。佢太細隻，個熱情魚咁快嘛？唔係佢死唔去嘅，佢死唔去啊！咁我可以就咁徒手打佢，係咯。佢唔死，佢死唔係啊，佢死唔到嘅。掂，跟住攞啲碎石框住佢，笑死！我覺得你快啲落去好，天黑啦。唔係應該瞓個覺先咩？都可。啲床喺對面，有冇興趣攞啲床過嚟？去緊。On the way，好暗。P.K. 啲村民直接瞓咗嚟嗰兩張床。果然係自動track。都話啲床會俾人瞓噶啦，我哋個 spawn point 又俾佢哋 reset 咗啦。NTL days。有。嗰度冚頭埋牆，好唔憤氣，嗰度諗緊點出嚟啊！床，我要瞓覺床。今晚就瞓床。啱啱啲度隔離。幫下床，好撚機，一齊瞓。一齊擠個火把喺左手。正。OK， 一齊揸條火把喺左手。瞓。我有多個，我冇位啊，我有兩個。Thanks 你。多個可以俾佢用爆嘅呢個 consumable。幾好啊！我哋張床隔離已經有隻蟲喺度，笑死。我之後再做 detailing， 先幫個木屋嘅身邊去加翻一啲 texture。交俾你啦，我翻屋企劈低啲嘢。暫時就咁樣先。我求其揾個位掘落去咯。都可，你起。就暫時就咁圍起咗佢先。OK， 我帶少少小物喺身，有乜啲可以引啲動物翻嚟？你唔係掘嘢咩？關引動物咩事啊？嗱，以備不衰。你講乜鳩？嗱，你唔係掘嘢咩？哦，先。哦，咁收個山收到差唔多，就向下掘。就呢度啊！我相信各位觀眾睇唔到我個 vision。Wait what？睇唔到我起呢間屋嘅 vision 啊！你嘅願景係咩？因為我冇呢個願景。G， 我冇話特別諗住點起。Freestyle 派。填咗自然肉酸就可以就改噶啦。實用主義。都係嘅，成日都係見步行步，起到一半有 idea 再。而家咁窮可以點？我已經冇晒 planks 啦。冇啦。而家再劈咯。craft table 喺我人度添。我唔好傷我啲增高落喎，唉。冇咁大啦，好多梅喺度。我哋開始種嗰啲我哋可以種啲樹未啊 ？Acacia stepping。jungle 好似有種過幾棵喺我哋原本嗰個混住啲牛嘅位置右邊。先咗咁啦，算啦。翻呢一邊。哇！呢棵 Acacia 嗰啲 tree 真係劈到 cancer。打斜啊嘛。Eat。咁我係咪我掂？我都係。點解唔可以整翻個劈晒成棵樹嘅附魔咧？嗱 ，not exist in official Minecraft。Minecraft 點解唔敢做？真係唔明，太過分。佢甚至有呢個冰箱行者，水面行到識結冰。即係邊個諗出嚟啊？呢個無謂嘅嘢，連 Trident 都識得飛翻嚟。跟住嗰啲整 Redstone 嗰啲就會同我哋講，冰唔撚係啊！你 server 會大爆炸啊！唔係冰箱行者超好用，因為啱啱 stand 都用到。真，所以可以變一啲奇蹟路出嚟嘅。真。你可以做 Moses， 你可以做嗰啲，你嗰啲係劈開，真係將個海劈開啊！直接係。同埋整嗰啲咩撐船喺冰上面移動嗰啲 highway 咧，你可以直接推個 armor stand 過去開度。你就即刻整走晒啲水咯，佢哋溶翻之後就。
Gen。如果佢係一層一層疊嘅話，我估我大概掘到 Y 係40定唔知30幾開始。其實你最好揾個窿咯，即係最好揾個窿。我而家都係就咁求其揾個山劈落去。唔係，我意思係唔係 strip mine 啊，即係我意思係揾個真係嘅 mine。好，我掘埋而家呢堆 copper 呢堆銅翻嚟。我要鐵啊！我都想要鐵。咁你去揾鐵啦，唔好再劈 copper 啦。我哋已經齊咗套裝少少。唔係，同埋你都應該知道，以往經驗同我哋講，劈 ore 並唔係咁好睇，根本就係、唉，就咁先啦。真啊！我最後拎咗幾多？一 set 半嘅 copper 我得56嚿，我得56嚿 log 咋。哇！劈咗一陣都只係搞唔掂。啊，好痛苦啊 ！trick 埋然之後一格一格咁跳翻上嚟。係啊，個頭又痛，個人又痛，救命！我都係唔好執埋筆誤，我都係翻嚟先。係啊，呢部有一棵 jungle wood 已經生大咗啦，等我劈埋佢先。我執埋筆誤即係點啊？你啱啱去咗做咩啊？咪就 trick 埋，救命！跟住就揾到一 set 半嘅 copper 翻嚟。我而家去翻嚟條村度咯。救命！哦呵 ，jungle wood sapling 咧 ，out of 冇嘅，係咁跌樹枝俾我。唔緊要嘅，我哋仲有呢個 jungle wood。咁我翻嚟擺呢啲嘢燒下先，同埋順便劈下啲竹。啊，啲鐵咧？哦，再 check 咧？會有的，會有的。我 check 再覆翻你。咁就 check 下先。救命啊！咁就 check 佢。你俾 Minecraft 可以做嘅自由性嘅嘢太多，所以你俾佢截停咗。我哋啲好醜，好醜呢間屋搞唔掂，搞唔掂，冇事啦，搞唔掂，封咗第一層個頂，封咗最基本個頂先啦，之後嗰啲之後先算。啲竹我掟埋落去。嗰一個但整到好似真係陷入去咁先。我哋間屋應該暫時都有一段時間唔會有個頂住。冇問題啊！我之前喺你上一個沙發，我間屋都係未起完個頂，因為真係好多時間要用。睇下先。嗰個你有得自動劈木已經算係咁話啦。真啦。好，咁我而家跑去呢個山後邊，就喺呢個方向望下，睇下有冇屋先。唔係有冇呢個窿？唔係屋。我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呢個窿入邊係全部都係 gravel 嚟。OK。Here I go。搞唔掂。我幫你清。唔係你翻咗過嚟。我應該做嗰個方法字啊。你點解喺呢度啊？我應該咁樣，係啊，冇錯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唔係揾鐵咩？係啊，諗住跑過呢個山去後邊揾下呢個山嘅後邊。咁你去呢座山嘅後邊啦。我見你喺度見到啲 gravel 上嚟，八卦一下啊 gravel， 你好叻石。OK。好。原來插下火把先。有金雞啊！我唔劈佢啦，費事咁多物品喺身。後邊依然係有啲 acacia 嘅 off wood，因為有啲灰色嘅。之後整trapdoor 真係好貴嘅，一 step 木先得個20個。冇啦，又係啲紅色嘢啊！你諗住之後整咩？好醜啊！啲山後邊好多牛。原來今日得翻半分鐘嘅，冇錯。講翻半分鐘啫，咁我之後先整啲落啦。太醜啦呢間屋，大家可以望多我好醜嘅呢個門口多幾廿秒，實在係太醜啦，唔係好接受得到。劈下啲半天。本人唔係好接受得到。
唔好接受得到呢個係我起嘅嘢。冇計啦，草創時期嘛，你知。我冇好少好少初創時期就起間屋，但係如果唔起就會拖好耐咯，feel 到。如果唔咁做就我劈埋啲煤。就咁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翻嚟。今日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我哋下集再見。哇，真係好臭呢間屋，搞發生咩事啊？See ya。